假期最後一日，你哋係咪仲喺返程嘅路上呢？今日我哋野馬一大早仲係爆場。大家嚟睇睇我哋野馬養護旗艦店爆場現場，睇下都係喺度做啲咩項目嘅。咁例如我身後呢台呢，過嚟做一個驗車檢查啦，同埋換機油啦，同埋有啲做異響啦、底盤整備啦，同埋其他嗰啲做嘅自修復輪胎啦、上搖搖機啦，等等等等。依家呢一台車呢，我哋師傅依家喺度做嘅呢，電池檢查啦、油水啦、火嘴啦。咁呢一台呢，就係前輪啤領異響嘅，咁我哋師傅依家都喺度拆緊啤領㗎喇。如果你喺假期期間呢，有跑過長途，不妨考慮我哋野馬養護旗艦店，幫你做一個前車嘅檢查。